我中意 Super Junior 嘅銀蝦，老實講，真係第一次有嘅同事係咁樣同我哋追星，老實講係都幾神奇啊！我感覺係。我覺得如果冇出嚟講唔會有呢啲嘢咯。啱啊！咁追星咧，其實都會令我諗起 Who am I？包括我自己在內，甚至乎咧中游嘅同學仔咧，未係好揾到自己嘅長處，佢哋可能會受屋企嘅壓力啦，又或者迷茫嘅時候咧，就會諗緊有啲咩出路啊可以揀咁樣。喺我升中四嘅時候啦，其實同時間就經歷咗呢個搬屋啦，跟住然之後突然間多咗好多 test 啦，咁同埋其實咧轉咗唔同嘅班咧，都令我覺得好難適應，令到我嗰陣其實都有抑鬱症啦。嗰陣咧就睇咗個綜藝節目嘅，有個我而家中意嗰個團啦，即係我中意 Super Junior 有個人叫希澈咁樣啦，咁佢就令我笑啦，即係笑得勁大聲咁樣，咁跟住咧開始留意下咧，其實佢就係一個好愛恨分明得嚟，但係又好自律又唔會得罪人嘅人，咁所以我就會覺得佢都係我人生導師，好想變成佢咁樣。於是者咧，我就開始咗我追星嘅道路啦。咁而我自己其實本身有啲咩優點同缺點咧，由嗰陣開始就會慢慢揾到，即係點樣欣賞自己。我覺得喺工作入邊都要揾到令自己發光又或者令自己中意嘅部分。因為我 keep 住都有追星啦，就走咗去學韓文，去學跳舞咁樣。喺我而家嘅工作入邊咧，其實咧就用翻呢兩樣嘢咧，去接觸翻唔同嘅年青人，去同佢哋傾偈啦，甚至乎 plan 下佢哋第時嘅路途係點樣咯。即係雖然好多人都追星，但係其實咧一講追星咧，其實收到負面嘅評價都係比較多咁樣啦。咁我自己讀書嘅時候就追星，更加屋企人都未必贊成咁樣啦。咁而去到自己做 worker 嘅時候咧，我就想衷心俾翻一個空間，佢哋可以講自己中意嘅嘢。其實我唔會批判你追星係好定唔好，但係調翻轉會同你討論，其實追星嗰個意義究竟係乜嘢咯？背後會唔會有啲性格嘅特質係你都好想擁有啊？嚟幫佢哋可能認識自己多少少咁樣咯。所以咧，有啲就會好努力講韓文，而有啲咧就會好努力去整應援。即係有唔同嘅方式，但係都係為咗個偶像而用唔同嘅方式進步緊咯，或者係增值緊自己。遇到一班好真誠嘅朋友，同埋學韓文咧，可以幫到我多一門技藝咯，即係令到我嘅人生可以多一條道路去選擇咯，唔係淨係死讀書。我覺得如果冇出嚟講唔會有呢啲嘢咯。啱啊！3、2、1，多謝 Cherry。朝聖之路咧行好遠噶嘛，一日即係如果我冇一對好嘅鞋同埋厚嘅襪咧，就算我自己行得再快或者能力再高咧，其實都係會受傷咁樣啦。咁所以咧 keep 住裝備自己都係重要，因為呢個世界其實不斷都變緊，即係我都唔係好熟 AI，但係我要負責 AI，咁我都要 keep 住去學習相關嘅資訊啦。咁第二就係我自己咧就好中意挑戰自己嘅，因為我本身咧其實喺即係10年前咧，其實已經係睇咗個節目，就好想行朝聖之路嘅，一直就拖咗好耐，就到上年咧就有盤啦，咁就可以一齊去行。咁最深刻嘅經歷咧，其實就係我哋食 lunch 嘅時候咧，就喺度傾緊，咦，我哋今晚行到去邊個位啊？今晚住邊度啊？其實我係非常之着重呢個裝備啊、準備咁樣啦，一個 J 人。跟住嗰晚咧，其實我係好想喊嘅，因為覺得勁唔適應啦。咁佢就覆咗一句啦，佢話都係一個磨練嚟嘅。然之後我嗰下就諗，成個旅程就係一個學習咯，即係我係嚟體驗，唔係要做到啲咩成就咁樣啦。其實唔同年青人嘅狀態都係咧，好多嘢好想做，但係得個諗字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其實就好需要有個人捉住佢哋一齊揾資料，即係一齊查，一齊去準備呢件事。咁當成個畫面或者更多資訊俾大家一齊睇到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哋嗰個 anxiety 就會低少少，咁就會容易啲夠膽踏出第一步咯。咁我自己搞嘅班組咧，譬如好似跳舞啊、韓文，甚至乎咧同也斯計劃相關，即係可能有啲科技嘅嘢咧，其實都會係課佢哋多啲嘅，就等佢哋裝備咗技能先。同埋我哋都會分享喺韓國生活嘅一啲經歷嘅。咁可能咧有啲同學仔聽完咧，自己心喐都會想去留學啦。不論佢哋有冇信心嘅嘢，都會夠膽試多咗咯。即係可能本身其實佢好中意跳舞，但係然之後夠唔夠薑喺大家面前跳嘅，而家變咗夠薑啦。其實
即係慢慢自己追星，因為我自己走去韓國都會識咗唔同嘅，即係可能站姐嗰啲咁樣啦，就會發現咧，其實佢哋可能自學咗好多唔同嘅技能，即係可能有影相啦，又識修圖，跟住搞下應援，其實都係好大型嘅 mass program 嚟嘅。咁我又覺得其實啲 youth 如果有興趣，然之後吸引到佢哋咁樣而學下合作啊，策劃啲活動，其實都係一個可行嘅方法。到最後咧，就會期望佢哋可以主導翻成件事，就係佢哋去搞翻一啲活動去回饋翻俾可能呢個社區啊，甚至乎呢間中心咁樣咯。當你相信嗰件事係真係慢慢準備係會做到嘅時候，其實就真係可以慢慢 plan 然之後準備。其實我覺得冇嘢係做唔到嘅咁樣。